發生咩事咧？要喊咧，搞到我老公佢要送我媽去養老院，之後呢件事係因為有一件事，因為我老豆前段時間因為一場意外走咗，咁當時就俾咗啲賠償金，接住我老公想分咗呢一個賠償金，佢仲要攞咗我屋企個30萬嘅存款攞走咗，依家仲想將我媽送去養老院，所以個心情唔係好好，想同你講下。明白，即係我理解噶。你首先，我都係咯，我都理解啊。咁我再同你講多啲咯，因為呢3件事，我同我老公嘅情況咧係咁，我哋結咗有6年時間嘅。佢係喺公司做財務仔。咁我自己嘅工作咧就係超市裏面做嗰啲導購員啊，即係啲人過嚟就介紹下咁樣。咁半年前我阿爸就意外走咗，就半年前之後，咁我係獨女嚟嘅，咁我只能夠話接我阿媽一齊住啦。如果到時候我阿媽點樣照顧？咁結果咧，前段時間我阿爸走咗呢件事，就有咗個賠償落嚟咧係80萬。咁我驚亂咁使啊嘛，係咪先？我阿媽咁大個人，咁咪偷偷地攞我阿媽個銀紙去幫佢買咗嗰個理財險啊，即係以後有銀紙收嗰啲咧，俾我阿媽個保障啊嘛。受益人係寫我阿媽嘅，咁點講都好，因為呢筆銀紙係因為我老豆走咗嘅，咁肯定要俾我阿媽噶啦嘛，我阿媽日後用。但係點知上個月我老公佢翻出嗰個我阿媽佢翻出嗰個單據，唔係我老公佢翻出我阿媽嗰個單據，即係我買嗰份險啊，佢就話係我轉移咗我哋夫妻嘅共同財產，佢仲要話諗住去告我。呢筆錢係當時一個嘅賠償金嚟㗎，係咪？係啊，個80萬係賠償金嚟㗎。係阿爸爸過咗身嗰時候嘅嗰個賠償金。係。咁呢個點樣算夫妻共同財產咧？各位呢個算唔算數嘅？所以我咪覺得佢好不可理喻咯。佢喺度咬死話呢個就係我哋夫妻共同財產。咁之後其實我想同佢溝通，但係我唔敢同佢講呢80萬嘅存在，我唔敢同佢講，因為佢平時管銀紙管得好嚴，就好似我今日買菜咁，我早上去買菜，咁我可能琴晚我就要同佢講話，我今日諗住買咩菜，使幾多銀紙，即係佢筆筆佢都要同我過得好清好楚嘅嗰種。有冇咁誇張？乜你老公咁樣你都假嘅？佢當時我哋拍拖嘅時候，佢都唔係管得咁嚴噶，因為佢開始啱畢業咧，我哋都冇話管得咁嚴。可能佢工作原因，佢係喺公司裏面做管帳噶嘛，咁佢哋公司嗰啲人咧買支筆啊，買咩嘢佢都要理嘅。咁後尾未將佢工作上嗰啲行為搬到屋企咯，咁所以筆筆都要記。我後尾咧，我同佢講過噶話，嗱，你既然喺公司係管帳，咁你管理公司啲嘢好啦，屋企嘅嘢你咪俾我管咯。咁後尾佢就唔制啦，佢就話仲要我將我啲工資俾埋佢，然之後每個月就俾我200蚊嗰啲流動資金。一個月200蚊流動資金，你有冇聽錯啊？2000就200。200點使啊？200蚊點使一個月喎？你老公係做咩行業啊？即係會計啊？啲人都關心係咪做會計噶？係啊，做會計啊，就係財務會計嗰方面。阿妹妹，你今年幾大啊？你老公幾大啊？我都有35噶啦，我老公36噶啦。哇，都係咯，30零歲咁緊要。唉，反正同佢一齊，我依家就好心噏咯。呢個佢因為佢做會計嘛，咁我做導購嘅，咁我計數又冇佢叻，我管銀紙又冇佢叻，佢就要我將啲銀紙全部交晒俾我。但係咁，天華哥話，我開頭我接受唔到，我又唔係嗰啲咩大手大腳買成千銀一件衫嗰啲人嚟嘅，係咪先？咁佢就同我講啦，錢係慳出嚟嘅，要有計劃去存。佢話為咗頭家好，咁我諗一諗，又有仔女，又有屋企，唉，一家人就冇辦法啦，咁咪俾咗佢管咯。佢觀點係冇錯嘅，但係你管得你開唔開心咧？同埋一樣嘢就係話，你當時譬如買嗰份嘅理財，所謂嘅理財嘅時候，佢唔知嘅，淨係話其實都有同佢講過咧。我唔敢同佢講，我驚佢到時候攞埋我阿媽，即係攞埋我老豆嗰筆銀紙走，所以我唔敢同佢講。但係照計好清楚噶喎，呢筆錢肯定唔係你哋夫妻嘅共同財產噶喎，呢個係啊。
我開頭係咁嘅，天華哥，我開頭係唔敢同佢講，但係呢個世真係有句話叫做冇唔透嘅風嘅，但係後尾佢都係知道咗。但係我同佢講過話嗰啲銀紙，我係俾我媽買咗理財險嘅，唔係用我哋夫妻共同財產。但係佢唔信，佢就咬死係我攞咗我同佢嘅銀紙去幫我媽買嘅。嗱，呢度阿心姐都係做財務嘅喎，心姐。你好，天華，我有樣嘢唔明，阿姐姐，你話你係你老豆嘅賠償金，正常賠償金係影到你阿媽個落你阿媽個名度嘅喎。係啊，佢就係落，唔係佢嘅賠償金係咁嘅，佢唔係話落喺我阿媽嘅身上，因為咧我當時我阿爸係意外走噶嘛。意外走咗之後咧，嗰啲賠償款係我同我阿媽一齊去傾完之後咧，佢肯定係會先俾到我呢個女嘅手上，之後我先俾到我阿媽。錯，受益人啊，當時嗰個保險。受益人係我阿媽，係。係啦，我而家意思講受益人係你阿媽，點解會落你嘅名下？我就唔明呢樣。唔係我嘅名下，即係我幫我阿媽保管啊，因為我係佢兩個獨女嚟㗎。即係我咁理解得唔得，姐姐？當時個賠償款落咗你阿媽個賬戶，你阿媽名下個賬戶係咪？係。跟住呢，即係佢落咗佢個名下賬戶，跟住你又喺你阿媽嘅名下賬戶攞呢筆錢出嚟幫佢買，係咪？係，但係佢就話係我俾。唔係，你唔好插我住。當時你係用你阿媽個名去俾呢筆錢嘅，係咪？我阿媽有張銀行卡，係啊。係啦，呢筆錢係你即係呢個呢張單呢一保單，名從頭到尾都係佢阿媽嘅名嚟嘅，都係你阿媽嘅，就算嗰張保單又係你阿媽，嗰個金額嘅錢都係你阿媽直接劃出去嘅，係咪？係啊。咁邊屬你夫妻共產財產啫？我話俾你聽。咁佢唔係啫，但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呢筆銀紙啊，就係我哋夫妻，因為我老豆走咗，咁我阿媽就得我呢個女，咁我阿媽個銀紙到時候又係喺我身上嘅。你唔好同我講呢啲，你唔好同我講呢啲。而家就係你爸走咗，呢筆錢係你阿媽嘅，係唔屬你夫妻共同財產。如果你老公係財務嘅，我覺得佢個律，佢個認知嘅律比你犀利。如果一個做財務嘅個律佢唔認知冇可能，佢亦都知道呢筆唔係夫妻共同財產。我覺得你老公唔係野蠻到連呢樣嘢都夾硬打橫嚟講，唔可能嘅。心姐，因為我哋財務對嗰啲律唔係話好叻，但係會知道。嗱，姐姐，喂，心姐，作為財務，你會唔會平時你會管翻好似啱先佢老公咁樣管晒啲錢啊，日常嘅零花錢啊，咁樣管你老公？唔係咁㗎，呢位姐姐啊，如果我老公每個月俾200蚊咁咩流動資金，我叫佢邊度嚟邊度去？會唔會調翻轉？心姐，你係做財務，我亦都唔會，我唔會。唔係啊，叫你心姐係嘛？我同天華哥一樣，叫你心姐好冇？我阿爸當時走咗，我哋係傾咗呢筆錢翻嚟之後，轉到我阿媽嘅戶下，接住我想將佢增值，想將佢增值之後，因為我係獨女，所以我阿媽就將啲銀紙再轉去我嘅戶口裏面，然之後我亦都攞過呢啲銀紙去幫佢買嗰啲。你阿媽轉咗落你名下就係啦。咁我當時諗住攞佢啲銀紙去買下股，買下嗰啲咩股咩票嗰啲啊。唔係，因為我咪賺咗啲銀紙唔係喎，佢第一個唔同咗啦。唔係啊，佢第一個入戶嘅就唔係喎，呢筆錢喺法律程序係先入佢阿媽戶口，咁呢個係啦，呢個都算呢個唔算夫妻共同財產吧？但係入咗，再轉咗俾佢，轉咗俾我。就算再轉俾你都未必屬於夫妻共同財產喎。呢個唔，我嘅理解唔應該屬於夫妻共同財產喎。因為佢就只係阿媽。天華好難講呢樣，就只能夠去打啦。我同你都唔敢講，我唔敢講到個乜嘢，因為我唔係專業人士。因為呢筆錢嘅歸屬啊，呢筆錢嘅性質啊。我所講嗱，姐姐，我想同你講每樣嘢，我要對你負責，所以我呢樣嘢我唔係專業人士。因為我當時轉咗我賬戶，我就諗住要去賺多啲啊嘛，為我阿媽後續有個保障，咁我都攞咗去話投資咗啲嘢嘅，例如股票嗰啲。夫妻共同財產嗱，天華，所以佢攞咗佢阿媽轉咗落去，跟住姐姐攞咗呢筆錢又用咗其他用途，所以姐姐嗱，我要對你負責，我唔俾任何律意見你，你最好問個專業人士。因為我要對你負責，姐姐嚇。仲有另外一件事，呢個係銀紙方面。咁我剛剛講過，除咗呢件事，仲有另外一件事，都係等我平復我心情啊！我覺得呢件事真係我好難受。我懷疑佢出邊有人，即係點講話？我出邊有人咧，我係唔敢確定，我係好懷疑嗰種女人第六人，因為前幾日。姐姐，你等下先，我一個問題解決。Hello，呢樣。頭先你媽媽轉嗰筆錢冇可能係夫妻共產，因為呢個係你媽媽贈與俾你嘅，
係咪夫妻共產一定要睇嗰筆錢嘅來源？嗰筆錢嘅來源並唔係佢哋夫妻共同創造嘅，而係外母贈與個女嘅。到時候如果係打咩官咩司咧，都要睇外母呢邊嘅說法。而且佢未必係贈與添，佢只係所以我就叫佢揾個律，佢又唔係繼承，你知唔知？因為你媽媽仲喺度啊嘛。我媽未走，咁咪咯，如果你係照顧嘅喎。聽我講，如果係繼承嘅話，嗰筆錢入咗你嘅袋係繼承嘅話，咁就可能難啲。但係而家係你媽媽未走，係你媽媽講咗算數嘅，所以你唔需要驚。你繼續講落去啦。唔係啊，我知啊，我阿媽係未走，因為你知啦，兩母女之間，我哋冇話繼唔繼承，冇話傳唔傳呢啲嘢，佢就轉俾我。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我知道呢一筆係我阿媽轉俾我嘅，但係我老公就死咬，佢就話係我哋婚內嘅財產，因為我同佢依家結咗婚。你唔需要㗎，你唔好成日聽你老公講啦，你去問律律就知啦。因為呢筆錢係屬於你媽媽你爸爸嘅賠償俾你媽媽係咪？我唔係有聽得好清楚。呢筆錢嘅來源好重要。來源係乜嘢？你要講而家你來源係邊度得嚟嘅？係賠償。我老豆因為一場意外走咗，爸爸咁咪咯，邊度可能係夫妻共產啊？你去揾個律咧，姐姐，我都頭先同你講，我唔會俾任何意見，因為揾個專業人士。我係上嚟補充阿心姐嘅，呢個唔使專業嘅，諗就知㗎啦，唔緊要嘅。唔係啊，送呢，你知唔知啊？佢阿媽轉咗俾佢之後，佢又用過呢筆錢，唔緊要，唔緊要。我用嚟投資咗。用佢嘅私人賺咗㗎，用過啊！聽我講嗱，聽我講，賺咗我知道，賺咗嗰筆錢，如果係你老公賺翻嚟嘅嗰筆賺嘅嗰部分有得傾，但係嗰筆本金絕對唔係夫妻共產。佢咁樣嘅嚇，我先咁樣，因為我都要有所了解嘅。夫妻共同財產係夫妻共同創造嘅財產，共同創造嘅財富。咁呢個財富嘅創造並唔係，當然贈與嗱，如果你話贈與咧，你都要有贈與嘅協議書或者有贈與嘅公證。係啦，所以我叫問律就咁姐姐。所以佢呢個只係借用。唔緊要㗎，阿心姐，到時候睇佢阿媽點講啊，律律會做嘅。所以我意思我唔會俾任何意見姐姐。係啊，我都係上嚟補充啦。嗱，我喺度強調一句，我哋都唔係律嚟嘅，不過我哋俾你嘅意見。係啦，我俾意見佢，我要對佢負責任。但係咁喎，嗱，首先我阿媽。我哋係冇講過贈唔贈與，呢個係第一點，因為阿媽俾女，佢話轉就轉噶啦，我哋冇講太多嘅話，佢就話唔放喺嗰度唔安全，不如喺你阿女嗰度啦，因為我姐姐，我明白你想講咩，我亦都唔想嘥時間，我想你講下一筆，我而家再同你講一次，就係因為你當初乜都冇講，媽媽轉咗俾你，所以而家你可以乜嘢都可以講翻。如果當時你媽媽講咗係俾你哋夫妻共同嘅。俾你夫妻共同嘅小家嘅，咁咧你就冇得講啦，係啊。如果當時寫埋，即係寫埋證明啊，你媽媽寫埋嗰啲贈與書啊，話俾你哋夫妻嘅，咁你就係夫妻共產。我補充下添啊，好冇？因為我係用呢筆銀紙去買個股票嗰啲，之後咧佢賺咗，佢筆金額就會變咗，就唔係原本個80萬啦。係啦，所以我頭先咪講咯，咁啊叫借俾你用，呢個叫借用啫。唔係，sorry，佢攞咗呢80個裏邊，佢用佢嘅名，用阿姐姐嘅私人名義去買咗賺咗，所以呢樣嘢我唔會俾任何意見姐姐，因為我唔專業，你做乜問？但係我非常之樂觀，姐姐。但係我非常之樂觀，你筆錢係唔會俾你老公搶嘅，至少你本金冇可能搶走。你問律好姐姐呢方面嚇。啱先呢個姐姐所講，我講另外一件咯，好唔好？因為咧，係啊，你講另外一件事啦，呢件事你唔需要擔心㗎啦。我懷疑佢出邊有人，點解咧？有一次佢沖涼，佢手機就放喺出邊啊嘛。咁我就見到佢個手機閃屏啊，即係亮咗顏色啊。之後我就見有啲字仔，手機裏面有一個叫做小夏嘅人發信息俾佢，嗰句話好重要。佢話：今日我喺辦公室見到你好開心，好開心啊！然之後我就好懷疑啦，點解一個人會發個信息俾我老公，寫住話好開心咧，仲要小夏嘅？咁我唔確定係咪真係佢出邊嗰個女人。但係前幾日我幫佢執衫。我發覺佢口袋裏面係有一張嗰啲308嗰啲房卡啊，有張房卡喺度。咁我同佢夫妻，我點會同佢308先？我哋喺屋企，但我唔敢同佢嘈，因為我阿媽依家係接翻嚟同我哋住，我驚佢嘈咗送走我阿媽嘅話，咁我阿媽點算？所以我今日咧就想係同天華哥講，我揾佢上嚟，你可唔可以同我問清楚佢到底佢想點？佢嗰啲記錄我有㗎。咁我想問下，點解要通過我呢度去同佢傾？你冇同佢私下傾過？你係唔夠膽同佢傾？我唔夠膽。你係擔心如果處理得唔好，你哋嘅婚姻會有變化，或者你阿媽呢邊？我又有一樣嘢唔明喎，要係我阿媽。
姐姐，我有樣嘢唔明喎，點解佢會有308嗰張房卡？308張房卡唔係退房嗰時要退翻嘅咩？咁所以心姐唔緊我都有嘅。我哋去出差有時唔係心姐，你可以攞走條。可以攞走嘅，因為有時我哋都有時候唔少係啊。因為點解咧？因為酒店嘅卡咧，佢唔係固定嘅，佢係到你 book 咗間酒店，佢掃一掃嗰張卡就用喺呢間房，下次又唔係㗎啦。阿心姐，你少開房啊，心姐。我依家就係華哥，你咁樣講咩意思啊？唔係因為我哋成日出差啊。我同你講下，我阿媽咧身體係唔舒服嘅，佢有嗰啲高咩壓啊，你明唔明啊？之後咧，我就喺度諗，究竟點解會有張卡？所以我都諗緊，所以我咪懷疑咯。又有香水味，件衫又有香水味。OK， 咁你意思係今日長話短説嚇，咁你今日意思係你邀請佢上嚟，佢肯唔肯上嚟呢度啊？啱聽。其實華哥，你覺得叫佢老公上嚟係上策咩？所以我問佢啊嘛，我啱先問佢到底你點解要上嚟呢度傾嘅原因？其實佢唔應該，佢而家嗱，我同你講啦，你老公做到啲咁嘅嘢啊，你兜口兜面問佢啊，盞得㗎咋，佢唔會認啊。你而家要做嘅係暗底裏搜集證據，搞翻好你筆錢，能夠納幾多就幾多。而家你打草驚蛇，你唔夠你老公嚟。唔係打唔到草驚蛇，你知唔知啊？首先我係一直俾佢壓住嗰種，我同你講過，我啲銀紙俾晒佢，佢每個月俾我200蚊流動資金。如果超咗，我再同佢講，每筆稅要經過佢嘅，所以你都可以感受到，我係一直俾佢壓住，我唔敢喺佢面前太多嘅講太多大氣嘅嘢。所以而且我阿媽依家呢種身體情況，如果我同佢傾得唔掂數，佢將我阿媽攀走咗，我手上冇銀紙，咁我屋企點算先？我仲有個女。所以天華哥，我想你哋幫我出面同佢講。我明白啦，你係想，因為我哋直播間有時候好多好有見地嘅朋友，包括 Vivian 啊、心姐或者。唔係喎，我大家傾佢老公上嚟，又唔認，我炒和咗佢，搞到呢個女人麻煩啫喎。所以你決定啊，阿妹妹，你決定啊。而家都俾佢壓住啦，大氣都唔敢出。你決定啊。你知唔知啊？佢本身都冇底氣，再叫個老公上嚟，你反塊面。唔係佢反塊面，唔係點解我唔係阿華哥，你聽我講，華哥。姐姐，你聽我講先，我哋可以幫你講，我哋同你老公嘈到拆天反晒面，我哋大家錄播，我哋走噶啦，係你自己面對你老公啊！唔係，姐姐，我想問你一句，姐姐，我想問你一句，如果你老公上嚟同你拆晒天反晒面嘅情況，你自己走唔走得起先？你有冇乜底氣去走先？因為我哋講咩得係啊？我想同你講，心姐，我哋點樣鬧都得嘅，但係我哋唔使責任噶嘛。我諗咗好多日，要唔要連線？我今日真係鼓起勇氣先連。我前幾日都日日都想連完之後我接翻嚟。我係今日已經鼓起勇氣同你哋連㗎。呢個係邊個？所以係啊，即係你未聽明白我嘅意思就係。我明，你係驚我拆晒交密唔緊要。我做好咗呢個情況下，你老公要同你分，你分唔分得起先？你有冇乜底？喂，咪住，等等先，因為有個人連咗上嚟，稍等，因為有個連咗上嚟，我就可能我聽下你個邊個 ？Hello， 你好啊。你好啊，阿老婆，你做咩喺度？我上咗嚟啦。點啊？有咩講？天華哥啊，佢上咗嚟啦。咁我哋長話短説啦。你好啊，先生，你太太就其實係有啲困擾嘅，就關於即係目前所發生嘅事情啦。第一個咧就佢嘅即係爸爸嘅賠償款啊。咁其實而家係幫媽媽仲買咗理財或者係做一啲少少嘅投資啊。咁呢個佢而家就覺得呢筆錢就是否係夫妻共同財產，同埋日常咧你對佢財務上邊嘅管理，令到佢生活有啲壓抑啊。佢而家想表達嘅就係呢樣嘢。但係我睇得出佢係想同你走長遠關係嘅，佢係信任你嘅。我知道，如果唔係我都唔會應承佢上嚟呢邊，即係攞啲嘢出嚟講啦。講真啦，天華哥啊，我喺下邊其實都聽咗好耐。嗱，我同佢起埋一齊咁多年㗎啦。咁佢即係叫做個仔女都咁大啦，個女都已經4歲啦。咁如果你話冇感情咧，我真係費事同佢講。我只不過覺得佢做啲嘢咧有少少欠考慮，欠缺嗰個考慮就去做。咁係指邊方面咧？你講緊係我插一句先啊！阿叔，你真係考慮得好周全啊！你得啦，你繼續講啦。係啦，咁樣我可以咁樣講啦。我就覺得佢30幾歲啊 Vivian 唔好意思啊，呢位兄弟你冇見過，我哋就只係當你係咯。唔係，我讚佢啫，華哥，我讚佢老謀深算啊！唔係咁樣講嘅，咁兩夫妻嘅嘢有咩咧就攤開嚟講。嗱，而且佢阿媽係即係佢係佢阿媽個獨生女啊！即係我唔係話計較啲乜嘢啊，而係我啊，即係已經係一早佢老豆過身係比較早，咁我真係當佢係親生阿媽，咁其實都係自己一家人嘅自己內部嘅事情啊。
嗱咁樣，嗱咁你諗下啦，佢一直以嚟佢嗰啲咁個銀紙嗰啲理財嗰啲，其實都係我做嘅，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財務我自己係會比較有計劃、有條理咁樣去分配好啲咁嘅嘢。咁佢依家嘅情況就係話，佢阿爸過咗身，我亦都好難過，但係呢個80萬嗰個呢個賠償款，喂咁你係咪應該即係你點樣用都好啊？哦，你冇咁失驚無神咁樣就整個咁樣個買咗個保咩單咁樣，即係我覺得我突然間，喂，你平時你200蚊每個月我都幫你係已經 set 好晒，你應該係咁樣去用啊，唔好浪費銀紙啊！你突然間大嗱咁樣咁多銀紙攞去買份保咩單喎？每個月200蚊，兄弟你講係認真，我甚至以為個姐姐講笑，即係舉例子嘅，有冇咁誇張？所以我點解叫你阿叔啊？我都唔知你生活喺咩年代㗎，而家咩年代啊？200蚊。老公，我200蚊點會浪費銀紙咧？我而家咩年代啊，阿叔？我買件衫先至幾十蚊，而且我一年買得幾件先，我點會係浪費銀紙嘅人？我唔係同你講個200蚊，我係講緊你呢個80皮嘢嘅個問題，你知唔知？唔係你先講2嚿水先啦，我哋而家先問問你，你介唔介意問你2嚿水咩回事？係咪真係如你太太所講嘅？我希望佢只係開下玩笑。你一個月規劃俾佢2嚿水，2嚿水請問聲，今時今日咁樣，我係馬車士道我都唔夠使嘅。天華哥有咩嘢？佢需要使到咩銀紙啊？係咪？佢唔需要使咩銀紙嘅？唔使買姨媽巾㗎。你平時出街乜都係我去買嘅，係咪？咁佢姨媽唔使飲嘢嘅，係咯，唔使姨媽巾唔使食下零食嘅。佢本身就有咩嘢買，我全部都會買好晒嘅，而且佢係用我個副卡嘅，咁有咩話佢可以直接用嘅，都講緊電話啊。但係老公啊，我嗰200蚊，我買咩嘢我都要同你講，好似今朝早我買咗2斤排骨，使多幾多銀紙，我都要同你去講清講楚。買貴咗少少，你又喺度話我唔識持家。我等下先問下先生，我想確認下你同呢個姐姐嘅關係，你哋係真係兩公婆，淨係話佢只係你嘅乜嘢咧？梗係真係兩公婆啦，個女都4歲咯。即係攞咗結婚證嗰隻老公婆，唔係嗰啲，唔係保姆嚟㗎。嗱，我度公平有一個朋友講啦，阿錢丁丁話俾細路啊都唔止俾200啦，嗰個係你老婆嚟㗎，叔。我唔怕同你講，女人啊真係咧就唔好俾咁多銀紙，俾得多銀紙咧裝扮得鬼咁靚啊，出去俾人溝咗。佢本身又靚女噃，所以使乜用咩咁多銀紙？咁啊，阿叔，咁你納晒啲錢啊，你娶10個8個都得啦。佢管得你咩？我只愛佢一個啊！咁唔好意思啦，我插句口。天華，我講完呢句我落麥。姐姐，咩事都好，我覺得講冇意思。你要呢個咩就揾個律佢會幫你解決晒所有嘅嘢，拗咁多冇用，賺得個講，浪費時間。我哋上嚟傾阿叔啊，我平時啊，阿叔，我同你講，平時我屋企個工人姐姐啊，出去幫我買排骨啊，講幾多我都就照俾，我都唔使佢話要咩計數啊、寫低啊、睇單啊，我都唔會㗎。每個人嘅生活方式唔一樣，咁我都慳嚟慳去都係為咗以後。係啊，你老婆連保姆都不如啊！你老婆真係方式梗係唔一樣啦。你老婆真係好愛你，愛到嗰種係毫無底線、毫無自己嘅性格、毫無自己主張。乜都可以俾晒你㗎，你俾咗啲乜嘢你老婆啊？200蚊好大啊你！喂，咁我哋兩個好相愛嘅喎，咁我哋依家講緊啊，一時還一時。我未見過一個人愛老婆愛到連保姆都不如咯。咁你係咪幫我買埋姨媽巾啊？佢會幫我買嘅，但係咧佢一般都係批發咁樣咯，即係一箱一箱買咯。係咯，慳銀紙啊嘛，梗係一箱一箱買噶啦。批發過期嘅姐姐，你天氣咁潮，放下。唔係㗎，我睇啱㗎，剛好個量咧就夠用咧，就2年時間。咁啊2年過期啊嘛，咁啊到時候咪再批過咯，咁啱㗎啦，嗰時就計得好準嘅。喂，呢樣嘢2年啦啊，我真係唔係好懂啊，因為老老實實啊，啲姐姐們你點睇？我唔係好了解2年嘅保質期啊，只試過個衛生巾。算啦，呢個男人連姨媽巾都要管嘅，有咩意思啊？我都唔想同呢條友咁佢同傾你有咩啊！開心嘢咧？我就想問下，即係話，真係唔想同佢傾啊！你老婆連老弟都不如啊！咁你哋又係咪買個揼都要計個數咧？你咁嘅生活點樣過落去啊？日子點過日子啊？兩公婆都冇得平等嘅，一個就皇帝，一個就奴隸。阿叔，你唔好同我講啦，我唔想同你呢個唔知咩年代嘅人講嘢啊！仲有啊，阿先生，咁如果你老婆想買個少女單咁樣唔夠錢喎？咩叫少女單啊？哇，咁貴，阿叔嚇死啊！買咁貴，超出咗200蚊啊！超出咗2嚿水嘅啊！咁打申請咯。算啦，你唔係啊嗱，阿天華哥，我又個人咧就冇話咁食古不化嘅。超出咗唔該打報告打申請。如果申請 OK 嘅，乜都打報告。即係其實咧，我聽得明啊，咁樣我聽得明啦。其實你都捨得使，只不過咧每樣嘢有根有據。
係冇錯啦。咁啊抵死啲打報告，你唔好用打報告得唔得？屌你，咁你買啲嘢即係失驚無神，咁你又話啱啱要打報告，又要呢樣嗰樣，使唔使寫埋？我哋兩批准你嘅時候，你係咪要宣讀聖旨啊？我哋兩公婆嘅相處之道，咁啊大家都係互相尊重嘅，係嘛？咁啊，所以講翻嗰壇嘢，要互相尊重，但唔好咧就做埋一啲咧就做咗之後，而且仲係關涉住咁大嘅個金額嗰啲咁嘅事，咁我就覺得咧就真係咧就唔知咩原因啦。平時咧都會有啲咩嘢都會同我傾下，即係講打個申請，唔好話打申請啦，大家就溝通一下要買乜嘢。哇！你而家突然間咧就80皮已經買過個保咩單喎？我覺得咁樣係唔 work。但係唔係 work 唔 work 嘅問題。嗱，首先我哋先呢80萬咧，其實唔係你哋兩公婆啲錢嚟喎，佢阿媽嘅錢。嗱，咪住先，阿天華哥，我就咁樣唔認同啦啊！嗱，講真嗰句，佢嘅老豆有啲咁樣嘅事去咗，大家都唔開心。咁呢筆銀紙落咗嚟之後咧。咁啊，講真啦，佢阿媽咧，佢個精神唔係幾好，有啲問題啊。咁啊，就當好理所當然嘅啦。咁啊，肯定要我老婆去睇住個筆銀紙。咁佢既然係我老婆睇住個筆嘅銀紙，講真啦，我同我老婆咧就一生一世噶嘛，係嘛？咁起埋一齊噶啦。咁肯定呢啲銀紙其實都係屬於我哋一家噶啦，以後都肯定係噶啦。我唔係話計較乜嘢，而係我覺得既然係一家人啦，呢個係夫妻共有嘅財產先。咁你以後再算啦，而家唔係啊嘛。阿華哥啊，阿華哥，如果咁樣等我等先。阿姐姐你等一等先。阿叔你等一等先。阿華哥，如果你再俾呢個阿叔喺度講咧，我就唔想講噶啦，因為我覺得佢喺度洗緊腦啊，我怕我都俾佢洗腦啊。如果佢再講我走啦，我唔想幫呢個姐姐。係啊，我在情在理。俾我講句，姐姐，我點解我好似覺得你一啲女人都冇一啲主見嘅？點解啊？我唔係冇主見啊。咁我哋有個女，你有冇諗過？如果我哋兩個分開咗，我個女點算？我就係為咗頭家好，生活好好。你點解你老豆啲賠償款點解要俾佢嘅？你點解樣樣都要等你老公去規劃嘅？你做個女人，你冇自己嘅規劃嘅咩？呢個就係情感接觸間嘅作用咧，因為佢解決唔到問題，佢要上嚟呢度解決啊。因為佢同你真係如果我俾佢啊，嗱，姐姐你唔好買咗理財險，我都冇俾佢。姐姐你聽我哋講。你唔好再幫住你老公講說話，我亦都唔想俾你老公講嘢。你聽我講，如果你再繼續咁樣落去嘅話，你所有嘅你阿媽、你阿爸用命換翻嚟嘅錢都會俾你老公全部大賺乾食乾。咪住，我要申請講嘢住。阿天華哥，我可以講嘢未？等下先，唔好講住先，幫我組數據先。1點鐘嚇，天華數據未足夠嘅入嚟嘅朋友關注阿天華，關注阿天華。呢2個號，我有2個號，等下先，姐姐，等我。關注阿天華左上角呢個號，同埋我而家阿小圓姐姐下邊嗰個號，關注阿天華，一齊幫我點樣讚。今日俾個任務我，幫我點到10萬讚，冚唪唥3000幾人，同時點讚係同時翻倍嘅，一齊幫我組做數據好唔好？點讚組做數據先，唔係得我師傅鬧死我，佢賣緊番茄，唔係佢摘緊番茄都鬧我嘅，組做數據嚇。咁200蚊真係㗎，嗱你講啊，零食都唔夠啊！阿先生你講嗱，唔好話我唔俾你講啊！我一到我發表下嗱咁樣嗱，頭先呢個姐姐咧，其實你講嘅嘢我都明白嘅。主要係咩咧？我老婆個人咧，佢又唔似我哋自己真係做財務，我真係好多都係經銀紙啊，要精打細算。咁我咁精打細算，其實都係為咗以後我哋嘅生活嘅啫。咁同埋我唔係話唔俾佢使銀紙，而係有咩銀紙咧，你攞出嚟同我講，我都係好開明一個人嚟嘅。咁你唔可以調轉，你將你啲錢俾你老婆保管，你去問佢攞錢咩？佢能力唔一樣啦。如果得嘅話，佢可以做我哋嘅個財務啦。但係唔係啊嘛。咁你都冇俾機會佢。咁唔可以咁樣講嘅。如果你突然間咁樣講話，咁我係一家之主嚟噶嘛。咁你做財務，你有冇同？咪住先，等下先，我問多一句，我俾阿金雞再講。咁你做財務，你嗱假設性呢個財務報表有冇俾你老婆睇過㗎？咁夫妻共同嘅東西，除咗你睇之外，有冇同佢回報翻咧？咁佢睇就睇你做乜嘢咧？佢睇得其實咧，我想問一句，姐姐，我想問一句，等下先，姐姐，你知唔知道你屋企總共有幾多錢㗎？係咯。你兩夫妻總共有幾多錢？你知唔知㗎？佢未同我講啊。咁咪咯，佢咁同我講啊，佢話屋企啲銀紙你放心，我做財務嘅會比你叻，我就會為我哋頭家着想，所以咧你相信老公就得啦。佢哋一直係咁同我講，所以我都唔知道。嗱，金一仔，等下先，我聽金一仔點講先好唔好？我哋禮貌上啊。其實咧，我想問下個男士，你唔好出聲，我淨係問個女士。我想問下你每個月咧，你嘅工資有幾多錢？我每個月唔多嘅，得3000幾接，有時好即係我導購啊嘛，公司多啲就有4000。唔緊要，我想問下，嗰3000幾蚊
然後之後俾晒你老公，然後你老公分配翻200蚊俾你，係咪係啊， ？OK，咁我想問一個問題，我再想問你一個女士一個問題，你今次上嚟嘅原因，你係想矯正你老公啊，定係如果傾唔掂，係會同你老公會離婚？我冇諗過同佢離㗎，因為但係我想問下你呢位女士，我想矯正一個問題，而家你老公係中意錢多過中意你，冇錯。你知唔知道點解？佢而家由開始200蚊每個月俾你，到話買，就算買姨媽巾，佢都要話批發。你覺得佢要成你咩？第三，用你2年。你聽埋我講。第三，而家你媽媽俾你嘅嗰個賠償金，俾你去投資啊！記住，俾你去投資，佢都要謀埋你嘅。我想問下，佢中意你多啲，定中意錢多啲？你要矯正呢個問題，如果你矯正得到你呢個問題，我哋先可以同呢個你嘅老公傾。我依家就係覺得我老公做嘅嘢好似點都講唔通，所以我就邀約佢上嚟。我希望你哋嘅智慧可以幫我諗一諗，究竟係咩嘢回事？我自己有唔使咩回事啦，我而家可以肯定話俾你聽，你老公中意錢多過中意你。第二啊，呢位男士，我想問下你老婆唔識學理財，我想問下你啦，呢位女士，頭先你講80萬投資，你話賺咗錢，賺咗幾多錢？你而家即刻話俾你老公聽。賺咗有6、7千蚊。6、7千蚊有幾耐之後有6、7千蚊賺咗？都要成個幾兩個月㗎，我冇具體嘅幾多，都有6、7千蚊。我想問下呢位男士，唔好嘈住，呢位男士，你有冇本事去賺6、7千蚊翻嚟？你覺得你老婆冇用？你老婆而家話俾你聽，佢到我講嘢錢啊！哎呀，唔係唔好話我睇小佢啊！即係講真嗰句啊！睇小佢啊！我而家就話俾你聽，我就睇小你。如果我想問下你呢個男士，你講，佢先講，有咩事？講你而家出邊有冇男人，有冇女人住？都嘥氣，有咩女人啊？我對佢一心一意。呢 part 嘢我哋都要講嘛，你講唔緊要，唔緊要。你一心一意，你當咗你老婆係工人，唔係你老婆。我係咪工人？你而家你老婆揾嘅錢點解由你支配？咁咪咯，佢自己嘅工資都話要俾你去分配喎，仲要得200蚊喎。我自己點解？我想問下點解？你嘅理財方式，你有冇講過你未來大計俾你老婆聽？你就算你留咗一筆錢之後，你有冇講過俾你老婆聽？未來呢筆錢攞嚟做乜嘢？我唔講你嗰80萬啦，我而家就講你老婆數唔俾老婆睇。我打斷一下先嚇，唔好意思。嗱，我係一家之主，我自己咧就起碼都係一個叫做中層嘅領導喺度做財務，每個月2萬幾蚊。我話知你係馬雲嘅徒弟啦。同埋我哋自己屋企點樣做，我點樣去安排呢啲銀紙係我同我老婆嘅相處方式。OK，我而家就想同你講，因為男士，我而家就追打你個問題。我想追打呢個問題。你做中高層，你做乜嘢？你做乜嘢都好啦。我話知你做乜嘢都好。你老婆唔係你下屬啊，你老婆。等陣先嚇，我哋俾人警告啊！各位，我哋等陣先。我哋早做數據先啊，因為俾人警告啊，各位俾人警告嚇，我哋控制一下嚇。係咪因為我問題？唔係，因為唔一定話你嘅問題嘅，因為近排大家都希望我哋向導嘅就話我哋唔需要去嗌交，我哋要表達嘅就話我哋文明咁樣去講事情就得㗎啦。咁嗱，咁樣幫我早做數據先，各位冚唪唥幫我天華早做數據先。左上角啊，幫我天華早做數據，關注下天華嘅，同埋一齊點讚，我哋一齊點到去。可以嘅話，幫我點到去而家幾多？而家12萬，我哋點一點啦，一齊點讚，再一齊點啊，點半分鐘啦。關注下天華，一齊點讚好唔好？早做數據，未關注天華呢個號嘅，關注下天華先，因為近排大家明白㗎啦，唔關你事啊，咁嘅仔呢個係啊，近排個氣氛係咁樣嚇，抖音嘅節奏，所以我哋輕輕我細聲啲再講。OK，唔好意思，或者我老嘢一陣。係嗱，我想同個女士講聲，你而家你個老公即係要矯正你一個道理，我唔係想你哋扯正，但係而家你老公係對錢緊張過對你。呢個係重點。咪住先，你咁樣講係咩意思先？你唔好出聲住，我同緊你老婆講緊嘢。我亦都同你講嘢。你第一，你點解要咁樣講嘢？第一，我老婆，你係咪睇下我老婆？嗱，呢個男士我都提醒你好唔好？我哋唔好用呢個語氣講嘢。你想溝通嘅就溝通，唔溝通嘅等我講句先，等我講句得唔得？呢位阿叔啊。呢位阿叔啊，你而家嗱，你聽我講，你係一個領導啊嘛，你喺單位都係中層領導啊嘛，你做咩？你講嘢係咁樣明屈㗎？你做咩？你話金吉仔同你老婆有路啊？因為我覺得你喺度明屈，你就唔大家都唔識大家，咩而家喺全部間啱啱嗱，我哋唔嗌交，我哋只係討論問題，好唔好？嗱，你聽我講句先，我講完之後你哋再講過。我就覺得我同我老婆個相處方式，佢係一個傻白甜，咩都唔識嘅嘢。嗱，我而家又講啦，叔，我而家又講啦，而家你老婆對你好不滿。老婆，你係咪對我好不滿？太
係我對你冇不滿，你好多嘢覺得好壓抑住我。點解你唔肯傾下你老婆啊？阿叔，而家我想問你，而家你係兩公婆，兩公婆係大家都係咁高咁大，唔係你係領導，唔係你老婆，唔係你下屬喎。你搞清楚喎，你嘅關係。家個頭家都散咗啦，我真係理財高手啊！你叫一個財而家你散啦，你攞啲錢攞細啦你。係咪你自己落嗱，我話俾你聽。唔係，你剛剛嗰句話咩意思先？咩嘢叫做我同呢個金吉仔有路？我第一次上嚟，我點樣會佢有路？所以唔係，呢位女士啊，就唔好咁樣。呢位太太，我哋以事論事啊。你唔需要理你老公講緊乜嘢，我淨係想話俾你聽，呢位女士，你諗清楚一樣嘢先，究竟你老公中意啲錢定係中意你？我要問清楚你嘅問題。我依家覺得佢就係中意錢多過我，你哋咁樣講，我又覺得你哋講都好有道理。我亦都想問下呢位女士，你嘅我想問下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同埋幾大？嗱，對唔住各位，因為我防止個號乜嘢，我上一上啊，大家唔好介意啊，我上一上呢個商品，因為避免一啲嘢，你哋聽得明㗎啦，你唔好介意啊。4歲啊，個女啊，仔定女啊？4歲。 4歲係咪啊？女嚟㗎，女4歲。OK， 4歲女，唔緊要。我亦都想問下呢個問題先。嗱，我哋要講後續。如果呢位女士、呢位老公真係對你不滿，亦都唔改變呢個性格，真係扯證嘅話，你有冇能力照顧你嘅女，或者可以翻到娘家去照顧佢？我可以㗎，因為我阿媽嗰邊有80萬，再加之上我之前咁多工資一直喺佢嗰邊。我雖然我冇計過咁多銀紙具體係幾多，咁你每個月啊賺3000蚊啊，佢去啲 K 啦，我點都有10皮8皮啦，我覺得。明白。咁你仲約我上嚟傾咩啫？有冇好傾啫？咁唔使傾啦。呢位男士啦，我聽到啦。一人一半，你聽住。如果你所有嘢都係咁樣講完咗啦，已經啊。如果佢既然係扯證嘅，你覺得自己過得到嘅 ，OK。咁你咪攞翻啲錢出嚟啦。咪住先。阿叔你走啦。唔係啊，嗱，大家一人一半啦。你反正你依家係夫妻共有財產啊嘛。好啊，一人一半。但係因為80萬唔關事，嗰80萬唔係夫妻共有。阿叔你走啦，阿叔。阿叔你走啦。80萬係。嗱，呢個牙膏啊，39.9蚊，有4支啊，各位。咁啊，大家扯咗佢。等等先，俾半分鐘啊，俾30秒我各位。各位啊，呢個牙膏嚇，你哋聽得明㗎啦。39.9蚊有4支牙膏，我要做數據嚇，唔好意思。嗱，你哋拍有需要嘅進口牙膏嚟㗎嚇，各位，你哋聽得明啦。嗱，我俾我講一句嚇，各位。嗱，呢位男士扯證共同財產啊嘛，我絕對歡迎。首先，而家話俾你聽，80萬嗰度咧已經唔係屬於你太太，亦都唔係屬於你，係屬於你太太個媽咪嘅，呢個係肯定嘅。第二，我想話俾你聽，如果你分，你唔好同我講錯唔錯，到時你喺遠遠嗰度咧話俾你聽，呢個唔係我定嘅。第二，我想話俾你聽，共同財產啊嘛，啱啊，睇下邊個多錢啲。睇下邊個分得多啲，我話俾你聽，你太太得3000蚊工資嘅啫，我唔知你做中層一個領導揾幾多錢一個月，你一個月有幾多錢？一於扯證，我就話俾你聽，你唔妥協啊嘛，男士。咁咪扯證咯，仲有啊，好啊，仲有啊，咁嗰個月啊，佢老婆啲錢啊，納晒俾佢嘅，今次要佢嘔噶啦。嗱，老婆，你相信佢哋講啊嘛 ，OK 啊，咁啊，大家翻去扯證。你啊，我哋成日拆啊小圓嘅。得啦，叔你走啦，叔，唔該你走啦，你扯證你走啦。如果你有乜可能？你真係好咁第一個揾我上嚟做。女士，呢位男士，我同金吉仔冇嘢咯，你點樣揀係我同金吉仔咧？喂，女士啊，女士，講啦嗱，你講唔需要就話要同我扯證啦，OK啦，唔好過啦。姐姐你唔好同佢講。女士，你聽我講，各位聽我講。嗱，女士，你聽到你老公講啦，寧願唔妥協，要同你扯證，佢都唔會肯講佢自己嘅問題所在。你自己諗下，呢個心唔喺你身上啊！今日就想表達個心唔喺你身上。係啊，當然呢件事，我又諗起咗佢同剛剛嗰個，我剛同你講嗰個女姐姐，我同你講啦，唔使諗啦，就算你個老公出邊有冇女人啊，你都要離開呢個人啊。就算佢揾到下一個女人啊，下一個女人都係噩夢嘅開始啊！話俾你知，同呢啲咁嘅男人喺埋一齊啊，冇好日子過㗎。嗱，呢位先生等等先，我要講一句説話好唔好？嗱，姐姐。而家目前你搜集證據，嗱，先生，我知道你係中層嘅，你係搞財務，你懂嘅，你明我講乜嘢嘅。如果你嘅太太手上有你過錯方嘅證據，你就算離婚嘅話，你係過錯方，你明白我講乜嘢嘅。如果你話咩都唔傾嘅話咧，我聽得出啦。基本上你就係攞緊你第一個 PUA 緊你嘅太太，第二個你根本就攞佢當工具，第三個你嘅內心深處俾人感覺你根本唔肉赤佢，你唔在乎佢，只係嗌交就話你。華哥，我同你講一個重點啦，嗰條友啊已經有計劃咁樣攬晒啲錢掟個老婆，同第二個喺埋一齊啦，重點喺度啊！冇錯，我就首先咧，其實咧，我講呢個提案咧，
其實原因呢，我係想打一打你老公，你在唔在乎你老婆？原因，如果你咁樣，你都寧願扯證去分共同財產嘅話，你錫你老婆，或者你在唔在乎你老婆，你自己心照。哇！我唔知邊個第一個係話咩扯證先，好似係你梳擺我老婆，叫我老婆同我而家唔係叫梳擺，係你講嘅，話俾你聽。呢個只係假設性問題。見到有人咁樣上嚟去勸人哋去離或者扯，冇人勸啊！各位等陣先。一開始嘅時候，係我哋逐個嚟。我嚟，我先講，我舉手。一開始嘅時候，我已經講過㗎啦，唔需要同你老公講㗎，因為你老公係一個 PUA 嘅高手。下一個講。唔緊要啊，我覺得Sophie上嚟都好嘅，話俾你聽，女士證明咗你老公原來錢重要過你。原來佢唔係話你老公係依家一個咁嘅人，你都要睇清佢。佢除咗錢嘅問題，仲有一個就係、老公，我想問翻你，咁多人喺度，天華哥又喺度，小霞究竟係咩情況先？小三啦，肯定。我放喺我心裏面，我屈咗好耐噶啦，我日日都好難頂噶啦。我唔知咩小霞，你講咩？直接講啦，佢已經有證據喺度噶啦。小三你嗰個聊天記錄我見到㗎，雖然我見到唔係好多內容，你哋嗰啲308張卡我都見到嘅，咩回事？姐姐，你問呢啲冇意思㗎啦，你唔需要再問啦。我真係話你哋唔明白，你哋唔好講嘢。你喺你老公面前唔需要講呢啲嘅嘢，你做就得㗎啦。唔識喺度亂講，308卡係因為我要出差。你翻公司嗰度可以查到㗎，查到我去308開房。唔係啊，我想問下呢位女士啊，308就壞嘅。唔使講㗎，唔需要講咁多嘢。真係唔需要逼問佢呢樣嘢㗎，你真係明知故問啊！你聽過一首歌都唔知咁樣等等先，終於明白點解佢冇辦法喺線下同你溝通啦。你攞住你所謂嘅知識文化教育去騙你老公。係啊，你真係粗口啦，你又去壓啦。唔係啦，你個老公把嘴咧死都咬翻生嘅，你點同佢討論啊？冇得討論㗎，講事實啫，係你哋話唔講你。話唔講你，我想問下啦，我不如問翻你呢位男士，你點樣錫你老婆？可唔可以講解？你講3樣嘢，你點樣錫你老婆？你淨係講你3樣嘢點樣錫你老婆？你講3樣。我同你講啦。如果唔需要同我溝通嘅話，我今日話俾你老婆聽，叫你同你扯證咯。係啊，所以我老婆咪聽你講咯，所以你兩個講埋。你老婆唔需要同你講㗎。如果你新冇事，你新冇事，點解要你對個老婆？可唔可以等我講一句啊？阿桑，你老婆唔需要同你講理㗎，我哋亦都唔需要同你講理，因為你唔係一個講理嘅人。我哋講律啦，不如好唔好？唔需要講，你咪分咯，咁咪分開咪算咯。咁啊，梗係分啦，講律啦，你走啦，我哋所以你做咁多嘢，你一心就諗住同我離係咪？我冇諗過，所以你依家就咁樣想同我離。嗱，我話俾你聽，嗱，老婆，我依家再叫咗你次老婆，你自己諗一諗啦，你自己攞住個80皮嘢，你以前你200蚊要問我嘅，你而家攞咗80皮嘢去買呢個保咩嘢？我真係好想問下呢位男士，我想問下呢位男士，我想問下呢位男士。佢哋講咩？嗱，我靜一靜你音先，好唔好？sorry 啊，我講兩句啊，唔好意思啊，天華哥，我想問下，由頭到尾嗰80萬唔係你老婆，亦都唔係你，係你老婆嘅媽咪㗎。嗱，先生你自己可以退落去唔緊要，我費事 cut 你啦。但係我希望你聽一聽。仲有呢，我想話俾你哋聽，80萬嗰個係叫佢媽咪叫佢個女女去做投資，基本上啲錢亦都唔係佢女女嘅，亦都好澄清啦。代管或者借住俾佢用。係啊，仲有一樣嘢，而家你老婆個媽咪係未走嘅，未死嘅，所有嘢啲資產都係由佢媽咪嘅，點可能共同財產？再者，我想問下，點可能話你老婆 keep 住，即係話你自己老婆 keep 住嗰80萬，關你老婆咩事？我真係好想問下呢位男士，你講咁多廢話，你做財務管理㗎，你點會唔知道嗰80萬嘅來源或者邊個係管理啊？佢就話當時啲銀紙去到我手上，我做過投資之後賺咗幾千銀，佢就覺得呢啲錢就係我哋嘅。我想問下啦，好大件事啦！呢位男士，如果我揾一個所謂基咩金嘅投資人員，我哋有筆錢俾佢，然後將佢幫我賺錢，咁啲錢係個基金啊，定係我嘅咧？基金嗰個人員講到核心問題啦，呢筆錢唔係你哋嘅，我就算賺嘅，只不過係話借呢筆錢賺，我就算佢阿媽係認同都冇問題，但係呢筆錢一定唔係夫妻共同財產。嗱，講到重點啦，姐姐，而家已經係俾到一樣嘢你。如果你嘅先生係咁樣嘅話咧，我會覺得有問題。你一定要搞清楚，因為佢而家有退路啊，佢應該係有啲嘢係部署咗。瞞住你。係啊，嗱，我開翻你咪，嗱，阿先生，我就想聽聽，嗱，唔好話乜嘢啦。其實你不如你直接講你嘅內心世界啦。其實你係咪有部署㗎啦？已經出邊嘅阿小霞到底係咩人？你不如唔好講得咁，冇人哋講得人。咁嗰個小霞咩人先得㗎？佢有證據㗎啦。有咩證據咧？我同個小霞佢咪就係我嘅下屬咯。有咩證據？係啊。下屬啊，啱啱畢業嘅下屬啊嘛，22、23歲啊嘛，後生我12年啊嘛，我知啊，你以為我唔知道咩？我問過，我偷偷地
天華哥，我知道呢個女仔，我特登有一次我就揸啲耳滑送外賣，我就打包咗2盒嗰啲咁樣嘅外賣粉送去佢哋公司。我揸啲耳滑係我老公點嘅外賣。之後我見到個女仔好後生㗎，我唔知佢哋係咩關係，但係我見到呢個女嘅俾我個第六感就唔係好安全。你係咪諗多啲石藥咧？食嗰邊？你係咪諗多咗啊？見到人哋後生，見到佢係我個下屬。不如咁啦，先生，我哋唔好，我哋講重點啦。我哋唔想兜彎抹角，大家都都呢度直播間好多人做過生意，可能你太太咧就好單純嘅，我聽得出你係咩回事。我哋具體證據咧由你太太去提交就得噶啦。其實如果你已經係唔想乜嘢嘅，你就好聚好散。如果你想好好地過嘅，咁麻煩你將你之前嘅嗰條數你搞清楚。你嗰係你俾翻啲錢你個老婆管啦。唔係啊，華哥，而家咧個男人想做乜嘢，我哋清楚噶啦。而家我哋要問個女人啊，女人你想點啊？我今日上嚟係唔係想分㗎？其實我就係好好地咁同佢過，但係佢對於銀紙嘅把控真係我都有啲頂唔順啦。再加之上呢80萬真係唔係我係我阿媽嘅，你唔好話拎走就拎走先，係咪先啊？雖然呢筆銀紙依家唔喺我身上，我哋已經買咗去理財險嗰邊，都唔喺我哋兩個身上。問題係你冇理由話係我攞咗我哋夫妻共同財產去買呢啲嘢㗎。姐姐，你聽我講，你冇必要再咁樣去數呢啲細節啦。你用呢啲細節嚟同你老公討論係毫無意義㗎。你要做咩你就做啦，你唔好講啦。而家我問你，你嘅意思係點？你係想離定係想喺翻埋一齊？我唔係想離嘅，我想喺埋一齊嘅，但係希望財產我哋一齊要知道，我要知道我哋有幾多銀紙，我要參與呢個第一點。呢位小姐，第二點，小夏係咩情況？如果小夏你真係有心同小夏一齊得，咁我退出就係咁樣。唔係小姐嗱，我想講咩咧？小夏嗰方面我哋撇開佢先，因為未有引證到呢個小夏究竟係同你老公有咩關係，我哋而家唔可以講。而家重點就係講緊你老公唔會放手，對於錢銀嗰方面，你知唔知得到？其實我哋咧，我哋就算我哋所有做評論嗰班，我哋都唔會叫人哋扯證，呢個係重點啊！如果你話俾你，我忍受到一樣，我揾3000蚊一個月嘅時候，我接受唔到，我壓抑好耐，我咁樣落去我會癲㗎，我接受唔到。咁你識選擇㗎啦。姐姐，嗱，我同你講啦，我頭先聽咗你老公講嘢嘅方式，同埋佢個人嘅性格，我可以話俾你知，佢呢種孤寒獨縮，對金錢嘅控制同埋熱愛，係永遠呢一世改唔到嘅，係骨子裏。已經喺骨子入邊㗎啦，所以而家我就係問你，你如果要繼續同呢個男人過嘅話，就要繼續承受每個月得200蚊，仲要係寫報告嗰種生活。仲要啊，批發一堆姨媽巾俾你用啊！你仲喺度諗埋晒啲咩小夏小芳？就算佢有小夏小芳啊，你都快啲撇咗佢啦，等個小夏接手啦！呢條咁嘅友。有時候你要相信你嘅直覺，喺婚姻裏邊你已經覺得唔開心。我明白點解你要上嚟呢度傾，因為日常你根本唔夠佢講，因為佢已經係離。我話俾你知啦，姐姐，而家你仲有得救，點解呢？因為你老公喺出邊有咗人。如果你老公係真係一心一意係痴迷你一個人嘅，出邊冇人嘅，呢一世就玩完㗎啦。佢一定係控制你一世㗎。我恨不得佢喺出邊有大把女人啊！你走得更加快，更加容易。你哋唔係咁係嘛？邊有大把啫？冇啊！唔係呢位太太，你聽我講先。我想問下，你每個月3000蚊，每個你剩翻200蚊用。我想問下，你有乜嘢傍身？如果你老公一個唔該唔要你，佢攞晒啲資產走，你有乜嘢係傍身？你全部都係等於0。你點解而家唔制止，及時止損？我知道㗎。嗱，咁樣好唔好？阿姐姐聽我講，你至於你後邊點樣選擇，因為該講嘅，無論金吉仔、索 V 佢俾啲好好嘅意見喺婚姻嘅選擇，你自己明㗎啦。至於你開唔開心，你自己知。但係作為情感主播，作為我哋嘅俾意見你嘅，揸翻你應揸嘅錢。第一個，你阿媽嘅錢，你盡快將呢80萬歸還翻俾你阿媽先。起碼放喺你阿媽嘅銀行個戶口先，因為呢個絕對唔係你哋嘅夫妻共同財產。冇錯。你咁就啱先講得啱啦，呢筆錢即係充其量係俾你哋第一個頂其量係俾你代管或者借俾你哋去做投資嘅。呢筆錢太可怕啦！如果你繼續咁樣嘅話咧，好容易有問題。你盡快歸還翻俾你阿媽，呢個第一個。第二個，你要攞翻你該攞翻嘅嗰個對財務上邊嘅一啲控制權，因為唔係話乜嘢嘅問題，而係佢出邊有疑心啦。我冇任何證據，我費事話佢點樣嘅，但係你嘅直覺係啱嘅。作為我一個過來人，我50幾歲嘅男人，我覺得你嘅直覺係啱嘅。你而家要做嘅第一步，首先係保護翻自己嘅權益。至於後邊嘅婚姻點樣嘅，你自己去揀好唔好？
我唔幫你做任何嘅抉擇，除非你私信，你問我，我會俾意見你。但係呢度我唔方便講。所以而家第一步嘅保護翻你嘅權益，你嘅錢保護翻小朋友嘅權益。如果有需要嘅，揾律師去諮詢。呢個我俾你今日嘅意見，好冇？阿華哥，你講得好抽象啊！你叫佢保護點保護啊？而家係叫佢走。走嘅話呢？我想講先，佢唔明啊，華哥，佢唔明啊。你而家走嘅話，佢唔想走，佢而家冇能力走啊！佢啲錢都唔係啊，係計劃走啊，唔係話而家即刻一走。等我講幾句，因為我係過來人。你講阿姨，你係過來人，你係點啊？姐姐，我想問下你小朋友虛指係幾大？其實我哋討論呢啲冇意思㗎啦，姐姐，唔好講啲生活細節啦。而家已經講到骨啦，講到重點啦。我小朋友4歲啊，我哋結咗6年㗎啦。你開支幾大？對幼兒園開支幾大？咩？依家小朋友啊？係。依家係9月份，開支真係使幾多銀紙？咁一個月學費係伙食費加埋嚟係1100左右。我哋按月計㗎，我哋按月計㗎。我知，我小朋友讀幼兒園，我知。你3000零蚊養一個你養唔掂，我4000零蚊養2個女我都養得掂。唔係啊，呢位姐姐啊，唔係啊，佢如果真係嚟嘅話咧，佢可以攞撫養費㗎，唔係話我3000幾蚊，我要俾1000幾蚊個小朋友。唔係我仲有一件事啊，頭先我問咗呢位太太嘅，我問佢就算如果真係扯咗症，有冇能力照顧？佢頭先講咗重點出嚟，佢媽媽會照顧佢哋，因為頭先我聽到頭先佢講緊。佢媽媽有80萬啊，個樣上嚟就係同我媽講過呢件事，我媽話：阿女，你放心去啦，你哪怕每個月賺2000、3000都好，阿媽呢度有80萬，阿媽到時候大不了分一啲俾你，你絕對係可以。所以我今日先至有呢個勇氣上到嚟。係啦，你啱先講到明啦，你要做好有能力離開嘅準備，唔抽象啦，係緊要嘅。做好準備。其實姐姐，你知唔知啊？我喺你呢件事嗱，姐姐，我從嚟唔覺得男人出去滾係一件好事，但係我喺你身上，我睇到咗你老公出去滾，對於你一世人嚟講真係一件好事。我哋所謂嘅人到絕處會逢生，如果你一輩子都喺呢個男人嘅掌控之下咧，你就白過㗎啦。而家你有一個重新開始嘅機會，你媽媽俾足咗底氣你應該要立定決心應該點做，唔係叫你即刻離家出走啊，係叫你慢慢啲對付翻佢。佢已經唔係你老公啦，係你嘅對手啊！你明唔明？仲有咧，呢位女士啊，我真係想話俾你，由始至終你老公係吸乾緊你，吸緊你啲血，呢個係重點。所以你喺線下根本你又傾唔到偈，因為你老公係有部署嘅。你而家就冇必要同佢傾，所以一開始嘅時候我都叫你唔好拉你老公上嚟，我都知道你老公係咩人。唔緊要㗎，所以啱㗎。我覺得今次咧拉你老公上嚟都有好處嘅，兜頭兜面咧就話佢老公。唔係㗎，你憑佢老婆嗰把口，你認為可以覺得佢老公冇問題咩？起碼所以講人唔同人咯。如果係我嘅啲咁嘅男人，我根本聲我都唔聲啊，我陰鳩佢啊！講唔所以咧，我唔識陰人㗎，唔使㗎。而家唔係教你陰人啊，而家教你保護自己啊，咩妹妹？明唔明啊？呢位太太，你記住，你而家嘅問題咧已經解決咗㗎啦，只係爭在你實唔實行嘅啫。最重要一點，你老公清楚佢中意錢多過中意你，呢個其一。其二，出邊有冇小3、小4、小5咧？我哋都唔需要討論。總之對你已經唔好，佢係吸緊你啲血，呢個係重點。咁就算真係嚟咗，真係請咗證，你都有能力去照顧啲小朋友。你先做準備，姐姐唔講啦，你先做準備。嗱，我哋重點下第一個做準備，預咗，因為佢已經索已經講到明白啦，佢都要話恭喜你咩意思？佢唔係佢嘅心乜嘢，佢係話俾你聽。你根本你駕馭唔到佢，因為但係你唔緊要，你俾佢駕馭都唔緊要，但係佢對你根本唔係集中精神，佢分咗心嘅。我覺得啲咁嘅婚，阿華哥，我覺得啲咁嘅婚姻啊，個老公咁樣咩嘢都要寫報告啊，錢就揸得咁實，你唔覺得係一個火坑嚟嘅咩？所以而家你要首先將阿媽嘅筆錢清晰咁慢慢俾阿媽先，放翻阿媽嘅戶口裏邊，呢個第一步。唔得你揾律師。第二步，將你應得嘅嘢，你自己過去嗰啲儲蓄攞翻喺自己手上控制。佢唔制係佢嘅事情，唔制嘅你就做好乜嘢嘅準備，我唔講得。你要做好獨立嘅準備。我唔想同佢嘥時間啦，我同佢最後講一句説話，我落線做嘢啦。姐姐啊，嗱，我聽㗎。姐姐，我贈你一句啦，從呢一刻開始，唔好再做頓西啦嚇。拜拜。係啊，你真係好。係咯，我聽咗咁耐，真係呢個姐姐仔真係呢個撳唔到落去啊！咁我請你啊，咁多謝先啊。我撳唔到嘅我。幫你撳，係啊。OK， 嗱咁樣啦，姐姐講完㗎啦嚇，咁希望你聽得明啦，好嗎？我聽得明，多謝天華哥，咁我按照你哋講嘅一步一步去執行。送首歌俾你，多謝你哋，咁我呢度先落去啦。多謝晒金吉仔啊，多謝晒啱先幾位朋友。